分啫嘛，一分啫嘛，即係大家同時一分鐘。好，立晒落嚟。好，得啦，三秒。好 ，ready， 喂。你學識咗，哇！哇！仲有，唔係你要知道啲所有知識。有，嗱你呢個近身格鬥啊，白沙竟然有問到嘅，我要頭個係咯，踩腳趾咁剪，踩腳趾係啊，我哋頭上面，頭上面，快嘅，好快嘅，慣啲咧，我哋咪學好多你就會更加隨心啲。咁如果對住喺今日冇啊，腳永遠係快咗咩？我見你都係好輕鬆咁踩嘅，你可以用呢個用多少少，因為你隻腳一定快嘅。係啦，你一似嘅，其實好似嘅，你照板嚟用都得，即係你就縮咗快，你一定快過佢。你就係睺佢隻手伸咗出嚟之後，你係先做。好未？你喂，係啊，快啲快咗呢啲。呢樣嘅就近啲，係啦，你夠膽就近啲啦。多佢啊，你佢又快啲啲。係中，大手都得嘅，係中啊。因為咧，我啲人相交，等陣先。哇！好耐啦。打轉都唔轉啊！呢個得啦，係咪？嚟，反手係咩樣啊？好，準備開始，喂，定咗係呢個。好溫喎！有，閃埋先係，閃埋都有單。哇！呢個有咁高難度，黑有着晒燈啊！